我哋先謙虛後挑戰，山西勁啊，42度啦，贏我哋。但係哪怕廣東隊啦，即係8強出局，我哋都能夠企得直，連續30年啦入8強。今年咧，我哋投嘅資金啦唔係話特別大，特別揾外援嗰度啦。山西已經試用超過10個外援，先揾到而家啦咁鋼鐵嘅陣容。先問下自己，琴日睇波睇到第4節，有冇好嬲？有冇搞錯啊？放軟手腳，會唔會專登嘅咧？大家要留意兩樣嘢㗎。第一，我哋體能唔使講啦，讚山西啦，佢哋唞咗2個禮拜啦，冇生鏽，琴日盡用啦體能嘅優勢，但係杜指導知㗎嘛。特別第二樣啦，計佢場次啦，2-2-1 5盤3勝。第一場我同你搏到盡，惜敗，我仲有冇力去爭第二場啦？但係如果第一場我睇住嚟打，橫掂都輸啦，唔好忘記喎，王仔係感冒唔舒服，而非5分鐘傷咗。橫掂都係，不如我唔要場波啦，搏你第二場。如果第二場我哋作客贏到的話咧，跟住嗰2場我哋主場3-1，係咪可以計數？不過講翻頭先謙虛啦，都未扮嘢嘅。除咗傑師傅胡明軒啦，呢2點我哋算係強，或者同對方拉平啦。但唔好忘記啊，山西第一場戰術上啦，完全擠晒我哋2-3個策動啦，我哋成班波散晒嘅。外援唔夠打，番薯幫未長大，尤其張浩嘉、杜鋒你幾中意佢，幾錫佢，幾俾機會佢㗎。但係咧，正負值係最低，5射呢一中啫。所以嗰啲關鍵咧就係杜潤旺身體可唔可以復甦，而非會唔會奇蹟好翻啦，能夠打翻。一句講晒啦，如果同上海比較啦，我覺得廣東每一個人啊，包括埋表現得唔好嘅外援啦，每個人要打多3成到啦，對山西先有得打。但唔好忘記啊，常規球賽對上海我哋輸晒㗎，但係季後賽一樣贏你。對山西我哋常規球賽啦，唔係話差距咁遠啦，所以一定唔係42分咁遠嘅。我哋一齊期望第2仗。